阿女，你咁得閒去探下阿婆啦。知道啦，知道啦。阿婆啊，呢家好多人都用 M-Pay 噶咯，你快少少啦，後面仲有好多人排隊啊。我幫你掃下啦。阿婆平時會唔會都會遇到啲問題呢？乖孫啊，你咪嚟探我啊！係啊，阿婆你識唔識用 M-Pay 啊？我邊識咁先進嘅嘢啊！阿婆，咁我一陣間去你屋企教你用 M-Pay 啊，我順便買咗啲蛋撻俾你啊。Hello， 阿婆，我嚟揾你啦。阿婆，其實 M-Pay 好簡單嘅咋，你只需要篤一下呢個付款呢，之後掃出個二維碼出嚟俾佢掃就得噶啦。哇，阿婆，你已經學識點用 M-Pay 啦，太勁啦！關愛老人從來都唔係講下口號咁簡單，反而係喺生活嘅細節入邊體現出嚟。譬如有時候教佢哋用下手機，幫助佢哋跟上呢個時代嘅節奏；又或者你有時你專程上門探下佢，順手帶佢中意食嘅嘢，甚至喺屋企陪佢曬下太陽、傾下偈，佢哋已經會開心好耐噶啦。其實做到呢啲一啲都唔難噶，你平時又會點陪屋企嘅老人家呢？